今日燒完啦，嗱，講下大家感受先。幾好啊！你講先，住係最大年紀講先。幾好啊！下一個蓋嗰間嘢，同埋可以吹大聲啲啊！我嘅 B 89B 呢個 CBQ 4個人係好㗎，我哋話俾佢聽，我哋少咗幾多錢？ 100蚊啫嘛。係啦，我覺得好啱平啊！你覺唔覺？超平係咪先？我又唔覺得貴嘅，我覺得值得咯，真係值得咯，100蚊。我買埋呢兩日嘅 lunch 咯。好好好。冇人知呢個係政府學嘅嘢咯。有食我叻嗰個個都有嘢攞走啊，係咪先？你攞個咩嚟㗎？攞翻嚟攞走去。我哋而家其實最緊要，其實應該咁講。我冇。其實最緊要都係因為我帶嚟嘅嘅屋燒晒可以。燒晒咯，最好就係。可以同邊食割席啊！冇錯。呢條友仔上年咧燒中文炒中文，今年我唔知啦。你頭先有冇燒到中文啊？燒晒啦上年我。燒晒。我諗應該中文合格今年。唔係佢頭先呢條友佢自己都燒英文啦。係咩？可能唔同人我哋單車咯，而家交通超方便，都係行到啲冤枉路咯。不過下次我下次會坐得好團都去翻度燒啦，我覺得要。OK 啦。因為唔想嚟，因為想去維。